今次同大家分享嘅一個情緒調節方法叫 opposite action， 相反行動。等我哋唔使過分依賴情緒去行事。當我哋情緒好激動，往往都唔係一啲做決定或者做某一啲行為嘅最好時機。所以當我哋好激動，好想依賴情緒去行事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停一停，問自己5條問題。第一，我嘅情緒係咩呢？係嬲、驚、難受、寂寞、傷心、擔憂、迷惘，係邊一種嘅情緒呢？我哋可能會同時有多過一個情緒。如果覺得好難分呢，我哋可以首先留意下自己嘅情緒係舒服定唔舒服呢？第二，我嘅情緒符唔符合事實呢？我嘅情緒強度同埋持續嘅時間有冇恰到好處呢？會唔會自己都覺得呢個情緒有啲太強烈，或者持續嘅時間比自己想象中有啲耐得滯呢？第三，我有啲乜嘢行動嘅衝動啊？我有啲乜嘢想依賴住呢個情緒去做㗎？第四，問下我哋嘅自慧心，當我真係跟住呢個行動衝動去行事嘅時候，對事情有冇效，或者可唔可以令事情變好呢？記住啊，即使呢我哋嘅情緒可能短暫，因為我哋行為得到舒緩，但如果長遠嚟講，我哋有更多嘅手尾，或者令到事情向壞嘅方向發展，都未必係一個好嘅選擇嚟㗎。如果我哋發現我哋嘅情緒反應唔符合事實，亦即係話呢發生咗嘅事可能其實唔需要我哋咁激動，又或者維持激烈嘅情緒咁長時間，又或者我哋而家嘅行為根本就對事情冇變好嘅效果。我哋就要考慮做相反行動啦。所以步驟5就係問下自己，相反行動到底係乜嘢呢？第6就係堅持做相反行動，直至到我哋嘅情緒改變為止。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啲常見情緒同埋相反嘅行動喎。第一就係恐懼啦。通常呢，恐懼嘅時候，我哋第一下嘅行動衝動都係逃跑避開。咁我哋就可以試下做相反嘅行動，例如就係靠近，唔好躲開，或者咧先了解多啲。而憤怒嘅行動衝動通常都係攻擊或者係同人嗌交。咁所以我哋相反嘅行動呢，可以先深呼吸，或者更加溫和但係又堅定咁去表達自己。悲傷嘅行動衝動多數都係退縮、孤立，可能想會病埋自己，甚至傷害自己添。咁所以呢個時候嘅相反行動就可以試下積極揾人傾訴，同人互動，或者試下做一啲自我安撫嘅練習。羞愧嘅行動衝動呢，就係躲藏起嚟，好想呢揾地方匿，唔想呢同人講或者見人。面對羞愧嘅相反行動，就可以試下同一啲會接納你嘅人講出你心入面嘅諗法，或者一啲嘅秘密。我哋而家試下將相反行動應用喺一啲真實嘅例子啊。假設你上堂嘅時候答錯咗一條問題，老師同埋同學仔都望住你啊，你即刻覺得好羞恥，好想耷低頭唔出聲，甚至都唔想返學。呢個時候你嘅情緒係啲咩呢？呢一個係羞愧嘅情緒，而呢一個羞愧嘅行動衝動就係想躲藏、避開所有人。我哋可以問下自己，我呢一個情緒符唔符合事實啊？係啊，的而且確呢，我哋答錯問題，有時候會覺得好羞愧嘅。不過答錯問題其實係人之常情，好正常噶，個個人都會試過答錯問題嘅。如果因為答錯問題，我哋就完全都唔想返學，呢個反應又可唔可以叫做恰到好處呢？可能呢，我哋真係好想跟我哋嘅行動衝動去行事，匿埋起嚟。但係呢，我哋可以試下問下自己，呢一個行動衝動會唔會令到事情變好啊？其實唔會噶，可能只會令到我哋更加孤立。咁所以我哋嘅相反行動可以係啲咩呢？我哋可以呢，試下慢慢學習抬起頭啦，望住老師或者同學呢，輕輕笑一笑，講句唔好意思。之後呢，我哋仲可以主動咁樣舉手再答過。好多時候，其實隔咗幾次嘅問答，其他人可能都未必記得我哋答錯咗啲乜嘢啦。通常都只有我哋自己先記得自己答錯過啲乜嘢嘅。有需要嘅時候，亦都可以試下同身邊嘅朋友去講，啱先我答錯問題啊，等佢哋有個空間同機會去安慰你。你可能會發現講咗出嚟之後，呢份羞愧嘅感覺呢，慢慢就會減低。又或者你都會發現，原來其他人都曾經同你一樣試過答錯問題嘅。咁樣我哋就可以學識，當我哋答錯問題嘅時候，都唔需要躲藏起嚟啦。
另一個例子就可以想象下，當你放學返到屋企，你一入房呢就想用電話同同學仔傾下偈，放鬆一下，但係爸爸媽媽呢個時候就行入嚟喺度話你就嚟考試啦，唔准玩手機啊，係咁不停咁樣話你。你即刻好火滾，好想對住佢哋係咁鬧，甚至想踢門抌嘢，覺得佢哋好唔明白你。呢一刻呢，我哋可以留意下自己嘅情緒係乜嘢，係憤怒，甚至呢可能有啲委屈啊，俾人話呢不停咁樣玩手機，其實你只係想同同學傾偈放鬆下。呢一刻可能我哋嘅行動衝動就係攻擊、嗌交或者抌嘢，我哋可以停一停，問下自己先：當我咁激動嘅時候，係咪同事實相符呢？當對方係用說話做一啲嘅質疑，但係呢個時候我哋已經開始拳打腳踢，又係咪一個恰到好處嘅表現呢？可能我哋嘅行動衝動係想繼續對罵或者拳打腳踢，呢個時候就可以問下自己啦。呢一個行動衝動會唔會令到事情變好呢？大家可以想象到啦，可能爸爸媽媽會更加嬲啦，甚至鬧或者罰得更加耐。佢哋呢亦都冇辦法明白我哋用手機唔係為咗貪玩，而係只係想放鬆下，同朋友傾下偈。呢個時候就可以試下做相反行動啦。我哋先做一啲深呼吸，等自己咧可以慢慢冷靜落嚟。第二咧，我哋嘅行動特登變得溫柔一啲，等我哋咧唔好掉嘢，唔好踢門。我哋都堅持用平靜而又堅定嘅語氣同爸爸媽媽講：依家咧我好唔開心，我只係想同同學傾偈放鬆下，但係就有種好似俾你哋誤會咗嘅感覺。我傾一陣間就好快溫書噶啦，可唔可以唔好再鬧我啊？嬲嘅時候，當我哋慢慢學識溫和咁應對，不論對方聽唔聽得入耳，你都會發現你嬲怒嘅情緒咧可以慢慢軟化嘅。而且有啲說話，我哋越溫和咁去表達，對方亦都越容易聽得入耳。咁所以當我哋情緒嚟嘅時候，記得咧可以多啲試下運用相反行動呢一個技巧，等我哋唔好淨係跟住咧情緒去衝動行事，而係慢慢學習用智慧心向住事情變好嘅方向去行動。